好，我係 Dr. Matty Wong， 我係一位脊骨神經科醫生，大家可以叫我做 Dr. Matty 或者 Dr. Wong 都得嘅。今日我開呢個 channel 咧，其實就係幫大家解釋下關於一啲脊骨嘅問題嘅。咁我哋首先去睇第一位讀者嘅問題先。呢位先生咧就問咧，其實咩叫椎間盤，同埋椎間盤突出又係啲咩嘅？或者我先用一個 model 去解釋一下呢個椎間盤啊。喺大家睇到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脊椎骨。咁喺我哋嘅脊椎骨嘅中間每一格咧，其實都有一個椎間盤喺度嘅。呢個椎間盤咧，或者我哋可以做軟骨，叫佢做軟骨都得。呢個椎間盤咧，最主要嘅功能咧，就係幫我哋去避震啦、卸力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嘅脊骨咧可以去擺動嘅。當我哋去到年紀，譬如30零歲之後咧，其實個椎間盤裏邊嘅水分啊，同埋營養咧就會開始流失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嘅椎間盤咧就容易係因為一啲外來嘅壓力啊，或者受傷啊，或者一啲譬如好似唔正確嘅姿勢啊，都會容易導致咧呢個椎間盤突出嘅情況嘅。第二條問題咯噃，咁佢就問咧，咁樣頸椎嘅椎間盤突出對日常生活有啲咩影響咧？咁樣嗱，咁我又會用一個 model 咧去解釋下我哋呢個頸椎嗰個嘅構造先。頸椎咧，我哋咧係有7節嘅頸椎嘅，咁喺每一節嘅頸椎嘅中間咧，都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有一個嘅椎間盤喺中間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個頸椎係受壓啦，或者我哋平時可能我哋對電腦嘅時候都會烏前對電腦，或者我哋成日咧低頭一族啦，我哋成日耷低頭打手機啊，或者望電腦咧，久而久之咧，其實呢啲嘅椎間盤咧，亦都會有磨損同埋磨蝕嘅情況，然之後咧佢就會有突出嘅情況出現咗啦。咁喺頸椎嘅唔同嘅節數突出咗嘅椎間盤壓住唔同嘅節數嘅神經線咧，就會影響咗我哋身體咧，會出咗一啲唔同嘅警號嘅。譬如喺頸椎上邊，譬如頸椎嘅 C2、C3 呢啲嘅節數啦，壓住神經線嘅時候咧，又會影響我哋嘅頭痛啊、頭暈啊，甚至乎有啲病人會面麻痹啊之類嘅。去到下端，譬如係4、5節或者係頸椎嘅第5、6節，就會影響翻我哋嘅手上臂啊、手下臂啊同埋手指麻痹嘅症狀。有啲病人如果係再嚴重啲嘅突出壓住我哋嗰個叫運動神經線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嘅手咧就開始有冇力嘅情況出現啦。甚至乎有啲更加嚴重啲嘅咧，就係個椎間盤突咗出嚟，壓住一個叫做中樞神經線，即係我哋中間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都會可以引致我哋嘅手腳冇力，甚至乎腳嘅麻痹嘅狀態出現嘅。好啦，咁第3條問題咧就係問我哋有啲咩方法咧可以檢查呢個椎間盤突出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哋當然要問咗呢個病人嘅症狀啦，了解佢嗰個病歷嘅病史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啲嘅肌肉嘅測試嘅。咁個肌肉嘅測試咧，譬如我哋要 check 頸椎嗰個椎間盤突出咧，我哋就會係試下佢啲嘅手唔同嘅擺動啦，嘅手嘅嗰個力嘅向壓嘅方向啦，譬如有一個病人佢比較係喺某一個嘅椎間盤突出壓住神經線咧，佢會俾我哋知道咧，喺我哋做一啲肌肉嘅測試上面咧，佢係唔夠力去令到去抗拒一啲嘅動作嘅。咁另外咧，譬如係之後我哋 check 下睇下呢個嘅病人嗰個頸椎嘅活動能力啊，我哋會叫佢向前啊、向後啊、左邊右邊擺動同埋左邊右邊轉動，咁繼而睇翻佢嗰個嘅活動嘅嗰個嘅情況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會做一啲神經反射嘅測試啦，我哋會敲下佢啲嘅手上臂啊，同埋嘅手腕啊，就去睇翻佢啲神經反射嗰個功能嘅。咁我哋做咗呢啲嘅測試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再會喺病人如果認為佢哋需要做一啲影像，咁我哋會建議係做一個磁力共振嘅影像嘅。好啦，咁嚟到第4條問題咧，就係最後一個問題咯。佢就問咧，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咧，其實有啲咩方法可以預防椎間盤突出？嗱，咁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最主要咧椎間盤係因為我哋脫咗水同埋脫咗營養，令到嗰個椎間盤又容易乾同埋容易受傷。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我哋第一，首先我哋喺我哋嘅運動上面咧都要加以一啲伸展啊，同埋一啲強化嘅運動嘅。
令到我哋個肌肉咧係可以強壯啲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幫助到個椎間盤冇咁快磨損。呢個第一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好多時候都會有一個姿勢錯誤嘅情況嘅，咁我哋會糾正翻病人一啲正確嘅姿勢啊，譬如我哋嘅坐姿啊、站立嘅姿勢啊，甚至乎我哋行路嘅姿勢啊，我哋都要糾正翻我哋平時嗰個日常嘅動作嘅。例如好似我頭先都講過啦，譬如我哋打電腦嘅時候，可能會令到我哋個頸椎會向前彎前去打電腦嘅，咁呢啲習慣咧其實都係比較容易啲導致我哋有椎間盤突出。所以咧，通常我哋會建議病人咧，去望嗰個熒光幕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嗰個嘅眼係向住嗰個電腦嘅中間點，係啦，個距離個方向咧，其實都要保持一段嘅距離啦。咁到我哋去睇電腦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唔好箍前個頸去打電腦，咁樣嘅情況咧，就會可以係避免到有肌肉勞損啊，甚至去到椎間盤突出嘅情況出現嘅。下一集咧，我會將大家嘅問題咧再解答多啲嘅。如果有關於脊骨嘅問題咧，請大家留言俾我啊！